人賺唔到氣血承受唔住嘅錢，錢難填嗰陣你就去賺氣血，錢留唔住嗰陣你就去存氣血。想賺錢，想有翻作為，冇一副好身體，冇足夠氣血支撐係唔得嘅。睇下而家啲明星網紅，一講自己身體差、焦慮、抑鬱、病咗，通常就係開始走下坡，運勢轉差。一旦狀態翻嚟，又即刻翻紅。現實生活都係咁，有人朝九晚五返工，夜晚仲可以搞副業，放假仲接兼職，有人做一份文職已經覺得被掏空。呢個就係氣血強弱嘅分別。當然啦，每個人命運唔同，唔係人人都做大富翁，但係我哋普通人唔使同大老闆、大明星、頂流網紅呢啲人中龍鳳比較。我哋有兩個方向，一係用最少氣血去賺最多錢，呢個要等到屬於你嘅時機，自然會感受到。二係不斷積累氣血，走長遠路，細水長流。對兩個方向都要靠養氣血，所以聽話啦，多瞓覺，多活動，少熬夜，少內耗，少胡思亂想，少睇電子屏幕，唔好過度節食減肥，學識蓄勢待發，等機會來到你先有足夠精力去把握。我見過太多人本身氣血已經虛到貼地，仲成日硬闖死拼，狂耗自己精氣神，結果真係輪到佢出頭嗰日，人已經垮咗，呢個先係最慘。所以唔怕喎，暫時捨得少喎。雖然你捨得少，但係活得耐喎，活得耐就等於賺得多，所以得少其實就係賺得多。你慢慢體會啦。